恭喜曬今屆男女主角啊，最佳男女主角。兩位望中間，唔該。幾年冇見啊，桃花依舊，人滿船飛啊！青黃不接。啱啱話唔對，我對青黃不接。我覺得佢係一個非常之幽默又好精彩嘅人。以佢嘅演技，我成日覺得佢係絕對值得攞個獎。係，青黃不接啦。我冇打算點，因為我聽日仲有開工。我而家拍緊頭先大家成日都聽到個鐘志剛導演嘅一部電影叫《爸爸》啊，係咁啊，正係開緊工，聽日都要去拍戲。所以如果大家見到有少少心神恍惚嘅咧，大家應該理解啦，因為聽日仲要開工。咁我覺得好開心啊 ！Sorry， 未有結成眼睇啊！我有啩。不會咁都冇啩，唔會咁都冇啩。咁我今日其實好開心啦，因為見到喺個電影獎獎，其實真係搞得好好嘅，今次真係好好流，非常流暢。以及能夠見到咁多新導演、新演員，我覺得係一個即係一個好開心嘅事。我相信新嘅時代開始，我覺得香港電影絕對係好有希望。你可以睇到咁多新嘅電影、新嘅人，我覺得係非常好嘅事。係啊，我覺得好開心，因為其實你我都發覺阿 Sammy 其實近呢幾年都好努力去尋求自己喺演出上面嘅突破，今日能夠做到即係呢個成績，我真係替佢好開心。而我好相信佢以後嘅演戲係會更加好。香港有好多最近出色嘅演員，有冇想同邊啲新演員合作啊？冇啊，有啲我唔知道叫咩名。新導演係新導演。我而家拍緊呢個翁志光都唔算好新嘅。都挺好的，我覺得他們是很，我現在去拍電影的時候跟我以前的感受是很不一樣的，除了他們所有東西先進了很多，還有他們是很客氣的，很有禮貌的一群的電影工作者，真的很有學識，很有自己的想法，我真的很覺得是一個很有希望的事，真的很有希望，所以我真的覺得很開心。在左眼角都是右眼我都希望有機會，如果有時候的劇本，我想是可以大家一起玩的。想不想跟我拍一個戲劇，因為之前左眼角我當正劇這樣做的音樂不過做得不是挺好，以為我搞笑。我看到他拿奖的时候，我会不会有可能跟他一起拿？其实我跟他一起拿过一些奖，就是服装最佳服装，这个奖是很难很难，我拿过两次了。相信我可以不只是一個喜劇演員，因為被一早被定了框架，其實要打破人家固有對我的演出的想法，其實真的不容易。我覺得我開始在這幾年裡面演的電影和演的正劇開始開闢到一條路出來，好，我要再一次多謝這部電影的導演賈盛峰，這個新進的導演，我反而希望大家可以記住他的名字。
講錯咗個戲名。唔知講咗咩？講咗落花流水啊！我要更正，我哋套戲叫《流水落花》。不過我覺得係好別具意義嘅，喺華仔手中攞到呢個獎，因為我即係再一次，雖然我講過，但我都好想再次強調，其實喺電影嘅路途上面，華仔係幫咗好一大把。一開始演喜劇嘅時候，因為同華仔一齊演咗好多喜劇，令到我喺電影圈裏面有一個好好好嘅開展，一個好好嘅發展。咁所以今日喺佢手中攞到呢個獎，我真係覺得意義好深重。我要再一次多謝華仔。多謝身邊啲朋友，我知道好多朋友今日都好 send message 俾我啦。咁啊，好多好朋友，好多主內嘅姊妹啦。咁啊，係啦，都好多謝佢哋。我會翻屋企多謝佢啊！我一定會翻屋企，同埋佢今晚整晚都睇電視嘅，同埋由我開始揀衫，由我今日開始整裝。咁佢都一路喺身邊陪住我同我打氣啦。咁頭先其實都有 send message 嘅，咁啊係啦，所以我唔使一台啦，我翻屋企會多謝佢，同埋佢應該準備咗一啲我中意食嘅嘢喺屋企，咁夜啲翻去食宵夜。我媽去食薯片啊！我而家成個腦都係雜食噶，乜都諗唔到啦。係啊，我左眼見到鬼。我想見到《Big》這個組合，其實可以大家再拍一下戲，因為我上次在導演協會那裡拿獎，同日跟青華一起拿獎，他說其實見回我，或者現在每一次見到我在電視上面，或者我整個人，他都覺得我有很多很大的不同。我想這個不同其實對於演戲可能有幫助，我都非常之期待可以再跟青雲拍戲了。因為我想拍什麼戲啊？即係同佢都可以。其實很多戲仲都未試過，同埋我覺得演員去到不同的年紀咧，其實都可以有很不同的發現啦。你而家會做翻後生唔得啦，但係去到呢年紀，我覺得又可以做啲比較有深層次少少，或者內心戲多啲嘅一啲角色咯。咁啊，非常期待啊！咁啊。好想吃薯片，整車都是薯片等的，我買大車，是啊，還有人屋都是東西吃，因為 很期待，因為我即費事啦，大場面不想吃薯片，吃到樣子腫了，所以都不這陣戒一戒零食先咯。靚不靚啊條裙？靚，H&M的自己在做戲上面的蜕變，同埋等別人願意相信我可以，因為真的其實歌星轉去拍戲，即其實歌星好有一個固定的形象嘅，即要人成日望住你做戲，但要洗走歌星形象，其實所花的勁係多好多，同埋我歌星即唱咗咁多好咁多年，其實有陣時做戲，人哋好容易即代入翻 Sammy 喺個角色入面。當看我做戲就每個動作就，佢呢個動作好似 Sammy， 個表情好似 Sammy， 但係如果係一個演員，佢就冇呢種嘅包袱，所以我覺得我反而係用好多時間去讓人相信我可以唔係 Sammy 咯，演戲嘅時候。咁即係呢一套都已經係你覺得自己滿意嘅。呢套我都幾滿意，因為我覺得演出啦，以至到成個好素淨嘅裝扮咧，我覺得都。好似我掛嗰個師奶做，咁但係我覺得其實我覺得有啲電影用翻自己嘅特質其實係無壞，可能將來有啲電影係需要再揾你，就因為你有 Sammy 呢種特質，咁我咪用咯。所以我覺得未來呢個路向，我唔再害怕似唔似 Sammy， 有時需要用我嘅特質嘅，咁我咪用咯。有啲角色唔需要用，我咪用。